上次就因為嗰啲咩就係 cut 咗，所以就第二集啦呢個係。咁同你哋講翻佢先，冇同你哋講就出咗條片啦。整對鞋先。嗱，而家食波，打波先佢嘅位置。上次有咁多嘅觀眾，你見我冇乜糧食啦，突然之間咁多糧食，因為我死咗好鬼死多次啊，係好可惡啊！隻豬仔翻嚟啦，不走神拳，我叉，要我殺，你終於有糧食啦，我仲見到沙添。超強木棍，仲有今次，我開咗模組嘅，但係我唔記得咗係咩模組。咁多觀眾開一開鏡先，費事你睇我燒嘢啦。咁多觀眾我翻到嚟屋企啦，都仲係未燒完嘅。咁呢一集應該短短地得幾分鐘嘅啫。咁因為我有啲事要做啦，仲有我要揾一揾同學，所以就冇啲事啦。咁所以就短短地6至7分鐘啦，就咁啦。準備啦，打玻璃先。耶！有油啊！整把石劍，鐵劍我唔用住。哇啦！恰恰！我操！我操！我。啲木棒真係燒得特別快嘅啫。
啦，已經5分鐘啦，呢段時間先短短地。咁我諗可以拍多一陣嘅，我哋一齊去殺牛殺豬啦！差冇嘢，旋風斬。牛都冇隻，唉真係慘。仲有一嚿喺邊度？唔知填緊一嚿。之後你就會見到呢度可以嚟㗎啦。好啦，咁多觀眾，拜拜。